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崇拜講道開始之前呢，我同大家玩個遊戲，俾啲人物你哋睇下先，俾啲相你睇下。你估下咧，呢啲係咩人嚟嘅咧？你哋都識噶啦，應該。咁得啦，你哋自己對號入座得噶啦嚇，我唔講答案俾你知嘅。中間嗰幅嗰個咧，你知唔知係邊個嚟㗎？中間嗰幅咧，話説咧就係好多年前呢個足球事工活動裏面咧，就揾班踢波嘅朋友，一人畫一筆，將佢哋其中一個認識嘅人畫咗出嚟。有啲人咧就畫頭髮，有啲人就畫眼睛，有啲人咧就畫鼻哥，有啲人畫個嘴。然之後佢話呢個係我嚟嘅。如果有人為你畫一幅畫像，除非咧佢係大藝術家，好似我哋當中Frank、Betty 嗰啲，仲有邊個畫畫好叻㗎？我都突然間唔係好記得。Simon 書法嘅 Simon 係。當佢哋畫畫好叻嘅時候咧，佢一畫出嚟，你知嗰個肯定係似嘅，係靚嘅，你會睇見咧係開心嘅。但我睇見呢個嘅時候咧，我就即刻滴咗滴汗。咁呢個係我咩？喺你哋嘅腦裏面係咁嘅樣嘅咩？而家科技發達啦，開始咧有電腦生成嘅一啲嘅圖片。你哋覺得係我嚟㗎？呢張相係人哋個朋友 send 俾我嘅，佢話呢個係你嚟㗎。之後我話嗱，點睇咧都好似啲輪廓有啲似，但係自己永遠唔覺得係似自己嘅。咁隔離嗰個邊個嚟㗎？佢真係，我又唔係覺得話真係好似嘅。但係當人哋幫你整一張圖片，無論係電腦咁靚啦，而家根本唔使畫畫添啊，真唔知點算啊！發現你會覺得咧係唔似自己嘅，你會覺得都唔係咁嘅樣，我都唔係咁嘅。但係佢幫你揾咗你自己個面型一啲嘅輪廓，一啲嘅特質去表達咗出嚟。當你去一個地方旅行嘅時候，譬如你去法國旅行，咁你會去啲咩地方啊？法國羅浮宮啦、凱旋門啦、巴黎鐵塔啦，梗係去嗰啲遠古嘅嗰啲古蹟嘅地方去睇下博物館一啲古董嘅擺設啊、藝術嘅畫像啊、雕塑啊，咁你就會去參觀嗰啲嘅。你唔會話咧去睇一啲現代嘅嘢，現代嘅有咩好睇啫？現代嘅嘢其實你周圍都已經發生緊。去博物館啊，去遊覽一定係參觀嗰啲地方。甚至乎咧，你如果去埃及旅行嘅話，你就會見到好多嘅神像啦、神廟，呢一定係睇舊嘢。唔通你去睇埃及嘅先進科技咩？冇可能啦！我哋嘅科技應該比埃及當地人嘅科技更加先進。你去到嗰啲廟宇嘅時候，你就會睇見古代發生嘅嘢。特別係我哋華人更加啦，我哋又話講咗一句説話㗎嘛，不到長城非好漢，一定會有生之年要揾個時間去中國。去睇下萬里長城，去睇下兵馬俑呢啲我細個嘅時候呢，感謝我爸爸媽媽都帶過我去睇兵馬俑同埋萬里長城。一去到就係覺得哇，乜咁舊嘅好似咁，但係佢哋就即刻話俾我聽，呢啲係古蹟嚟㗎嘛，梗係舊啦。當你睇見嘅時候，啲兵馬俑嗰啲雕像，你就會諗到以前秦始皇佢嗰種嘅氣勢，佢係想表現啲乜嘢？但係個個人樣都一樣嘅，但係雖然佢哋有唔同嘅動作，但係個擺設都係一樣。其實喺聖經裏面亦都同樣出現咗埃及嘅時代，出現咗古代一啲嘅帝王，好想將佢哋嘅嘢向後代嘅人留低。但係當你發覺你翻到嚟有2000幾年歷史嘅基督教會，點解呢度乜都冇嘅？點解翻到嚟教會冇任何雕塑畫像嘅？我記得我細個咧係翻天主教小學，聖文德天主教小學喺慈雲山，而家搬咗去鑽石山嗰度咧，有一個神像，唔係神像 ，sorry， 有一個嘅石雕嘅像係擺咗喺一個小學嘅聚會嘅禮堂上邊中間嘅，上邊咧有個光環。咁我細個唔識邊個啊，梗係以為嗰個係耶穌啦，應該都係啦，有個光環仲唔係耶穌。後來我先發現原來嗰個唔係耶穌喎，到我大個啲先知道原來嗰個係聖文德，就係聖 Bonaventure，就係嗰個嘅以前嘅一個神父。嗰個像就擺咗喺個禮堂嘅正中間，大家祈禱就向住嗰個像。咁呢樣呢，可以話係我哋喺天主教裏邊去睇見一樣嘢，係同聖經最大偏差嘅一樣嘢。所以你去到基督教嘅教堂，好清楚一樣嘢，十字架上邊唔會有個耶穌像喺度嘅，因為耶穌已經係受死埋葬復活升咗天。所以我哋淨係會擺一個十字架喺度，個十字架呢，係俾我哋一個嘅提醒同紀念。呢個就係我哋現代基督教會
一個好大嘅分別，亦都係我哋好着重於聖經裏面說話嘅一個提醒。呢番說話擺咗喺邊度呢？就係頭先主席幫你讀嘅十誡嘅裏面。聖經裏面嘅十誡就係上帝將以色列人從埃及釋放開嚟嘅時候，講咗吩咐佢哋10句嘅說話。而我哋喺上個月嘅聖餐主日已經睇咗第一個嘅誡命，我哋一齊讀好冇啊？除了外，你不可有別的神，一切就建基於呢一個基礎之下。上帝就繼續去講佢同佢立約子民嗰個關係係點樣去做啦。然之後第4節一齊讀啦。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也不可做什麼形象，彷彿上天下地和地底下水中的爬物。呢度特別上帝係提醒不可雕刻偶像，但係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咁即係話當時嘅人呢，其實佢自己心裏面好想去雕刻一啲嘅神像，雕刻一啲嘅形象出嚟。因為佢哋，你要記住佢哋嘅背景係嚟自埃及嘅。佢喺埃及地見過，哇！嗰啲廟宇幾靚啊！法老王個皇宮嗰啲宮殿，全部有好多唔同嘅雕塑藝術，好好嘅手工。佢哋應該咧都睇唔少噶啦。應該咧喺潛移默化咧都覺得咧嗰啲嘢係充滿住威嚴、好莊嚴嘅。咁但係上帝嘅提醒就係要人唔好為滿足自己嘅意願去做呢啲嘅雕刻。乜嘢雕刻呢？包括木刻、石刻，用呢個陶瓷去做，用泥土去做，用金屬去鑄造，或者畫畫、刺繡、針織各樣嘅手工，都可以屬於係雕刻，做一啲嘅形象出嚟。也不可以做什麼形象，即係包括太陽、月亮、星星，或者喺地上邊嘅走獸啊，水中嘅受造嘅物，即係魚啊、八爪魚啊嗰啲嘅形象，上帝都係話唔可以去做。咁所以啦，有啲人咧就開始去慢慢去解讀啦。如果咁樣講，咁嗰啲美術中心咪完全唔可以再做呢啲嘢嚇？咁咪唔可以去拍照、影相、去錄影、去做呢啲美術嘅繪畫、雕塑，唔做得，甚至乎電影又唔得，電視博物館都唔應該嘅。但係呢個並唔係上帝嘅原意嚟㗎。因為當我哋去睇到後來上帝吩咐建造會幕同聖殿嘅時候，佢特別咧係賜俾嗰啲人有智慧、有聰明去做基路伯啦，即係天使啦。去將天使嘅像、獅子嘅像、牛、棕樹、石榴等等嘅物件呢，係雕刻出嚟，擺喺聖殿裏面，讓人去透過呢啲嘅事情知道去敬拜上帝。所以啦，呢度百物嘅形象應該一定有一個特別嘅方向，係因為人去點樣對待嗰啲像。即係話你而家唔使擔心啦，即係唔係返到屋企咧就見到有任何形象嗰啲動物啊、貓貓狗狗嗰啲咧，全部拎走晒、抌晒佢，唔係。而係當你見到嗰樣嘢嘅時候，你心裏面對佢有一種嘅肅然起敬，或者係覺得咧呢樣嘢咧係有啲特別嘅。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好似招財貓咁樣，好可愛啊！有隻白色嘅貓，紅色嘅耳仔，隻手喺度揈下揈下嗰啲招財貓。呢個咧你睇落去咧就會覺得一個好得意嘅日本擺設嚟啫。其實無傷大雅擺喺度，唔係。當你諗深一層，其實呢個係一個乜嘢嘅形態啊？招財啊，係擺喺啲餐廳門口啊、公司門口。佢目的就係要製造一個吸收財氣嘅一個嘅方法。其實佢哋人對於嗰樣嘅物件係有嗰種嘅諗法喺裏面。而上帝就話俾佢哋聽，話俾以色列人聽，你唔好去製造啲乜嘢嘅物件，然之後賦予嗰樣物件有啲乜嘢嘅理由，有啲乜嘢嘅內容，唔好賜俾佢有咁樣嘅一個嘅故事。摩西喺申命記4章11到20節。當佢重新講到十誡嘅時候咧，特別有提醒嘅，將呢一個十誡頒布嘅時候發生嘅事，重新話俾以色列人聽。第11節，那時你們近前來，站在山上，山上有火焰衝天，並有黑暗密雲幽暗。耶和華從火焰中對你們說話，你們只聽見聲音，卻沒有看見形象。當時上帝說話天昏地暗，淨係聽到聲音，冇上帝嘅形象。所以你哋要分外謹慎。第15節，因為耶和華在何烈山，即係西乃山，喺申命記裏面係都有幾次稱呼西乃山做何烈山嘅。何烈山呢就係成個嘅山脈，西乃山呢係其中一個嘅尖端。咁所以呢就係咁樣去稱呼西乃山同何烈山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從火中對你們說話的那日，你們沒有看見什麼形象。上帝冇用任何一個嘅形態讓人去睇見佢。
因為恐怕你哋敗壞自己，雕刻偶像，彷彿什麼男像、女像，或地上走獸、空中飛鳥、地上爬行嘅像、地底水下嘅魚。恐怕你哋又向天舉目，見到太陽、月亮、星星，天上個萬象，就被勾引敬拜侍奉他。上帝唔願意人見到佢嘅形象，任何一面都唔希望人見到。目的一樣嘢，就唔好你睇到嘅時候我覺得好似咁，於是咧佢就係上帝咁，於是咧你就做咗一個呢個就係上帝啦咁樣，你就擺咗喺度，然之後大家咧就擺咗，讓嗰個石頭賦予咗佢一個特別嘅意義同埋一個神聖嘅價值喺裏面。其實冇嘅，但係上帝就係好清楚嘅話俾人聽，佢係一個靈，佢唔會以任何嘅形象去展現佢，人亦都唔能夠用任何嘅形象去展示佢。好簡單，用翻頭先開始嘅例子講一句說話，你都畫得唔似，咪畫啦。上帝嘅意思係你都冇辦法完全去測透上帝係乜嘢嘅形象，唔好估啦。你做咗出嚟都唔係啱用嘅，只會令到更多人被誤導嘅。所以咧，上帝係提醒人唔好建立呢啲嘅形象，因為咧唔係要製造某一啲嘅法器神器嘅出嚟去幫助人。特別第5節提醒啦，更加嘅唔可以跪拜嗰啲像，也不可侍奉他，因為我耶和華你的上帝係忌邪嘅神。所以當雕刻神像嘅時候，其實我哋係以任何嘅形式去限制咗上帝嘅形象，亦都係可以話咧係違反咗上帝嘅意思。跪拜嗰啲像，亦都係奉嗰啲像為一啲嘅神明，一啲特別嘅嘢。當你侍奉嗰啲像嘅時候咧，就係提供一個宗教性嘅活動梗係你一定咧買咗個耶穌像翻嚟或者十字架翻嚟嘅時候咧，你就喺屋企咧抹乾淨晒啲塵鋪得靚靚，然之後擺個地方，好似擺咗佢喺嗰度咁樣。呢個好似同我哋喺聖經裏面嘅教導唔一樣喎。耶穌應該喺邊度啊？唔係喺你供奉嗰個位喎。耶穌喺你嘅生命裏面，喺你嘅心裏面，喺你嘅靈裏面，佢時刻嘅與你同在。如果我哋咁樣嘅話，我哋就會知道上帝點解有咁樣嘅吩咐，就係唔想人咧做唔同嘅嘢出嚟。如果咁樣做嘅話，咁我哋基督教咧就可以即係教會就可以出現好多賣神像嘅方式，咁然之後咧就會增加好多收入。咁其實係會做咗另外一個大嘅問題出嚟。然之後邊個咧就要特登要帶呢個像咧，我買翻嚟㗎，牧師你按手幫佢祈一祈禱咁樣啦。咁呢件事就直頭就變咗我哋啲民間宗教信仰㗎咯喎。咁所以啦，上帝好清楚話佢係忌邪嘅神，佢係 jealous God， 佢係嫉妒嘅神，佢係討厭用其他嘅方式去敬拜佢。唔該，你敬拜上帝嘅時候，上帝話你敬拜我嘅時候，唔該你用翻我嘅方法啦。你唔好用其他你哋喺埃及地學到嘅，或者喺迦南地外邦人嘅裏面收埋嗰啲嘅方式去敬拜佢，因為上帝要人嘅心歸向佢。當上帝吩咐完呢10句說話10誡之後，佢再次咧提醒摩西要教導百姓應該點樣去拜佢，特別再提到唔好做任何嘅像。喺第22節，耶和華對摩西說：你要向以色列人這樣說，你們自己看見我從天上和你們說話了，你們不可做什麼神像與我相配，不可為自己做金銀的神像，你要為我築土壇。甚至乎上帝話唔好作石啦，唔好做任何嘅形象啦，唔好好似咧你哋喺埃及睇到嘅嗰啲一樣，製造整翻個神廟出嚟去拜神，唔好作啦，因為你哋一作咗石之後咧，你哋大家就覺得嗰個石頭咧係好重要、好神聖嘅。甚至乎叫佢哋去做一個土壇，土壇係咩意思啊？用泥土堆出嚟嘅一個嘅祭壇，咁即係話風一吹，一落雨就冇晒嘅，嗰啲嘢係可以完全冇晒，係要佢哋每一次去築土壇嘅時候，敬拜上帝嘅時候，佢都知道係重新嘅去向住上帝去做一件事，而嗰樣嘢唔會存留，個物件唔會存留，而係上帝係獨一嘅存留。當我哋有一啲嘅神像或者十字架當做聖物嘅時候，我哋將嗰樣嘢分別為聖嘅時候，嗰樣嘢會變成乜嘢？嗰樣嘢可能係你諗下，可能攞嚟辟邪啦，或者咧好似我哋以前細個睇嗰啲鬼片啊、驅魔人啊嗰啲咧，牧師咧就會帶住個十字架，揸住本聖經掛晒喺蒜頭咁樣，就走去同啲僵屍啊嗰啲驅鬼，會覺得咧擺個十字架喺度好辟邪嘅，會唔會有啲咁嘅諗法啊？好似咧你搬去一個新嘅地方住都要揾個地方買翻個十字架擺喺屋企咧，個心先安樂啲嘅。我話俾你聽，我作為一個牧師，我都要諗下，我有冇為自己買過十字架咧？係冇嘅。你哋見到呢個
呢個 van 仔牌，呢個香港嘅小巴嘅牌，就係我為自己買嘅唯一一個喺屋企同基督教信仰有關嘅擺設，就係一個咁樣嘅牌嚟嘅。喂，如果即係我唔會攞住呢個牌周圍去同你哋祈禱嘅，你會覺得好奇怪嘅。如果係，但係因為我知道一樣嘢係上帝住喺嗰個地方，嗰啲嘅聖經嘅字句其實係提醒你，讓你知道上帝嘅存在，基督是我家之主。老實講，掛咗個牌唔係代表家宅平安，唔鬧交，唔係。嗰個牌係俾你提一提醒嘅。當你火遮眼鬧交嘅時候，你睇唔睇到個牌啊？嗱，你睇唔到嘅，睇唔到嗰啲字嘅。又或者當你好嬲嘅時候，你望一望個牌嘅時候，你就話啊，神啊，感謝你提醒我。嗰個牌係攞嚟提醒你，但係嗰個牌本身冇任何嘅力量，但係提醒你邊個係主。當摩西上西奈山領受十誡嘅時候，佢離開咗以色列人有40晝夜。當時山下邊就發生咗同上帝啱啱講呢番說話非常之有衝突嘅事情，因為嗰班嘅百姓就話摩西唔見咗啦，唔知佢去咗邊啊！不如亞倫係摩西嘅細佬，你為我哋做一個神像出嚟啦。出埃及記32章1節開始啦。百姓見摩西遲延不下山，大家就聚集到去亞倫嗰度講啦：嘿，亞倫起身啦，你為我哋做個神像，可以帶領我哋行前面嘅路。因為咧領我哋出埃及嗰個摩西啊，我哋都唔知佢發生咩事，可能冇咗噶啦。咁哇，你諗下當時係點啊？當時冇得 WhatsApp 啦，冇得 call 啦，或者我走上山度睇下更加唔敢啦。當時佢哋喺度估下，摩西去咗40日都冇翻嚟，都唔知點算。於是亞倫就同佢講：好啦，既然係咁，你哋咧就將你哋妻子兒女以上嘅金環，大家有冇戴金耳環啊？就係嗰啲金耳環，拎晒落嚟。將佢攞俾佢，百姓咧就攞晒啲金嘅耳環攞俾亞倫，然之後亞倫就從手裏面，呢度要睇得仔細啲啊，因為陣間咧峰回路轉呢件事。亞倫就從佢哋手上接過來，就鑄了一隻牛犢，用雕刻嘅器具作成。他們就說：以色列啊，這是領你出埃及地的神。哇，真係有趣！突然間咧攞晒所有人嘅耳環，然之後咧就要整一個熊烈火，仲要好高溫嘅烈火去熔晒啲耳環，然之後再攞嗰啲金就雕刻咗一隻牛出嚟，然之後嗰隻牛咧就喺度啦，然之後就話啦，呢個咧就係帶領從以色列出嚟嘅神。點解啲人又會信嘅？點解亞倫自己又會信嘅？其實真係莫名其妙喎！佢無端端用咗啲金整出隻牛出嚟，就係咁啦。亞倫看見就喺牛犢面前築壇，且宣告說：明日要向耶和華守節。第日清早，百姓起來獻燔祭和平安祭，就坐下吃喝，起來玩耍。於是咧，佢哋就擺咗隻牛喺度，金牛喺度。然之後咧，大家就去呢個亞倫就吩咐啦：聽日咧，我哋向耶和華守節。其實亞倫嘅出發點咧係好正確嘅喎，佢覺得咧係要敬畏上帝嘅，帶領出埃及嘅係上帝。不過佢為上帝做咗個形象，點解又唔係做人嘅形象？佢做咗隻牛出嚟咧，真係莫名其妙咧！唔知佢點樣諗到咁多嘢唔做，做咗隻牛出嚟，係做一個形象。咁但係喺呢件事情上邊，上帝已經睇到啦，即刻同摩西講：你落去啦，你啲百姓啊，就係你帶出嚟喺埃及地帶出嚟嗰啲，已經敗壞啦，佢哋已經喺度亂咁嚟啦。摩西就即刻求上帝：上帝啊，你唔好滅咗呢啲以色列人，因為咧佢係喺外邦人面前成為咗你嘅見證，係你用大能嘅手拯救佢哋噶。咁上帝就好啦，回心轉意，摩西就轉身落山。第15節，佢當時攞住2塊嘅板，呢度10誡嘅板，石板裏面第2句就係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就行到去營前，就睇見嗰隻牛，見到啲人喺度跳晒舞。哇！即刻就發嬲，咁啊掉咗2塊板落山，爛咗啦。又將佢哋所鑄嘅牛犢用火焚燒，磨到粉碎，撒喺水面上邊啊！然之後同佢哋班人講：你哋飲啦，一個二個飲晒啲水佢。摩西就同亞倫講啦：你呢個百姓向你做咗啲乜嘢咧？你竟然令到呢啲百姓陷喺一個大嘅罪裏面，你究竟喺度搞乜嘢啊？我只係上咗去同上帝有特別嘅吩咐。你喺度發生咩事呢？於是亞倫就同摩西講啦：我主啊，你唔好發嬲啦！呢班百姓咧係專於作惡，係你知道嘅。呢個專於作惡咧，我睇段經文嘅時候真係覺得真係寫得好妙喎！呢個翻譯，即係佢哋係犯罪嘅專家嚟嘅，做惡事嘅專家嚟嘅，專於作惡。我哋好多時都會諗下，人咧有好多
詭計咧一定係諗得挑通眼眉嘅，肯定係好多唔同嘅橋嘅，咩你有張良計，我有過牆梯咁樣噶嘛嚇。佢當時嘅百姓就係咁樣，但係亞倫就同摩西講：你明知佢哋嘅，佢哋犯罪專家嚟嘅，專於作惡嘅。佢哋同我講呢句説話都係真㗎。你為我哋做神像，可以喺我哋前邊引路，因為嗰個領我哋出埃及嘅嗰個摩西，我哋唔知佢發生咩事，都啱嘅呢番説話。到第24節啦，我對佢哋講：凡有金環嘅可以摘下來，都啱嘅呢句説話。然後佢俾咗個非常之牽強，亦都係推卸責任嘅理由。他們就給我了，我把金環扔在火中，這牛犢變出來了。哇！當我第一次睇呢段經文，我細個嘅時候睇嘅時候，哇咁神怪嘅，哇！即係將啲金一溶咗佢，然之後嗰隻金牛就咁樣行出嚟。但係原來發現佢講大話，之前係講咩啊？佢溶咗之後鑄咗一隻牛犢，用雕刻嘅器具作成。佢哋將喺埃及嗰度見到人哋整神像，當然埃及人就唔會俾佢哋幫手去做嗰啲神像㗎，因為俾佢哋掂啲金屬咧，就驚佢哋做啲武器出嚟。咁但係佢哋咧，定係咧喺嗰度睇晒嗰啲埃及人點樣去好仔細去製造咗啲神像出嚟，好靚嘅，令佢哋嘅心裏面咧好嚮往，好有憧憬。於是佢哋就係雕刻隻牛出嚟。但係當時嗰一刻，亞倫話唔關我事㗎，隻牛就係咁樣行咗出嚟啦。你信唔信啊？唔信，我哋都唔信。但係當時佢就係咁樣去回應摩西。亞倫嘅原意本身係好嘅，佢叫百姓聽日咧，我哋去敬拜上帝，去獻燔祭同平安祭，去守節。佢嘅敬拜方式咧，唔係合乎上帝嘅心意。佢原意係好嘅，百姓咧運用咗佢哋喺埃及地同外邦人當中睇到嘅敬拜方式，就係坐低吃喝，起來玩耍，唱歌跳舞。但係聖經裡面教導我哋敬拜上帝係點？我哋睇翻呢個舊約聖經摩西五經嘅時候，敬拜上帝唔係咁樣喎，坐低吃喝，起來玩耍，唱歌跳舞。如果係我哋平時翻教會就輕鬆好多咯，即係你一翻到嚟，哇，坐低吃喝，大把嘢有得食，然之後咧就大家喺度玩啲遊戲玩下先，咁啊唱歌跳舞，我哋而家都算有嘅，我哋現代嘅崇拜都有一啲活動嘅形式。咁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上帝好明顯就唔係要呢種敬拜方式，你用咗啲唔係咁嘅方式嚟敬拜我。亞倫嘅例子亦都可以作為牧師傳道或者一啲侍奉人員佢哋一啲嘅借鏡。傳道人或者我哋信主嘅人，我哋嘅職責本身就係教導。當你去崇拜上帝嘅時候，係有教導、有 teaching、有牧養、有一個 pastoring， 係呢個嘅牧養嘅工作，同人去相處，目的得一個，要人哋追求我哋教會嘅第一個字，英文嘅 truth， 追求真理，要人去學習順從真理。但係嗰啲唔堅守真理嘅人呢，佢哋好可能咧就會隨風擺流，佢哋會諗下啊，唔係啊，呢個世界啊搞一啲嘅活動咧，咁大家咧就個心咧容易有啲團結，有啲凝聚喎，或者咧係跟隨咗會眾嘅諗法啊，啲人話唔係啊，我哋覺得應該做啲咩嘅，咁於是咧就話啊好啦好啦，我哋不如就做啲咩，教會就冇咗敬拜上帝嗰個嘅意義喺裏面，冇咗嗰個特質，只係因循嘅去做咗啲嘅活動出嚟。又或者咧，好似我呢個係我嘅弱點嚟嘅，都講埋俾你聽我嘅弱點，害怕影響關係，唔敢講出真理嘅説話。有啲嘢明明睇見，知道唔啱嘅，但有時候我自己都會唔好講住啦，揾機會啦，上帝啊，求你讓我有機會，我先夠膽同佢講真實嘅説話，用愛心説誠實話。不過都要俾我有一個咁嘅時間。有啲嘢明明睇見係唔啱嘅，係做錯咗嘅，但係唔敢出聲。未出聲，自己俾自己一個時間、一個理由、一個藉口，但係好可能當我睇呢段聖經嘅時候，上帝都係要有啲嘢提醒我，我都要努力去做，你都要為我祈禱。而另一方面啦，人呢可以喺敬拜上帝喺成立教會嘅時候，會有一意孤行，唔聽人其他嘅意見。如果個領袖呢，佢係唔聽其他人意見嘅話，佢好容易會走錯路。亞倫當時咧就係啲百姓喺度吹捧佢，你做啲嘢出嚟帶領我哋繼續行前面嘅路啦。於是佢聽咗人哋，佢就跟住去做，甚至乎佢到最尾佢係一意孤行嘅。佢整咗隻牛出嚟嘅時候，佢仲話翻俾摩西聽，唔係啊，隻牛自己走出嚟噶。佢離開咗上帝嘅帶領，佢開始咧建立咗自己嘅力量，建立咗自己嘅權勢。呢個咧都係危險嘅。所以現代教會咧就會有呢個嘅權力嘅制衡。就唔會咧，好似我哋以前有會督嘅制度，會督上邊話咗咩事，下邊教區長就執行，然之後咧就 order 俾啲牧師，你哋照做。
呢個係我哋以前喺 UMC 嘅時候、衛理公會嘅時候嗰個制度。所以我哋現代我哋喺而家我哋循道洛杉磯真道教會，我哋嘅方式就唔同啦。我哋會有牧養嘅事工由牧師去帶領，執事會咧就係處理住行政嗰啲嘅部分。我哋教會嘅決策咧就由執事會嗰7位嘅執事同埋4位嘅顧問去負責，牧師就唔係喺當中話事嘅。因為如果係呢個係製造咗一個互相去補足，亦都互相監督嘅一個機制。因為而家我咧就可能好乖好好咁，但係咧到第時如果你有行政又俾埋我做，牧養事工又我做，即係我變咗大佬喎。萬一我變壞咗嘅時候，一言堂嘅時候，大家受苦喎。會唔會我哋喺華人嘅圈子過嚟嘅都知道，當行政立法全部由同一個小組同一班人去掌握住，同一個人去控制晒呢啲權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啊？冇彎轉㗎，之後啲人會點啊？移民咯，走咯，離開呢個地方。所以我哋係建立緊一個機制，係令到我哋可以互相嘅去制衡，互相嘅去約束，互相嘅去提醒，避免咗一啲濫權嘅事情發生。阿倫呢喺表面上邊亦都係出現咗呢個問題，佢呢係認為係敬拜上帝，築一座壇出嚟去守節，呢啲都係合乎上帝嘅教導。但係實際上邊呢，佢就係製造咗一啲嘅形象，甚至乎呢錯誤嘅去敬拜呢啲嘅牛。今日好多基督徒都會講，我做嘅嘢呢，表面上面呢都係好合乎一個返教會嘅形象啦，好合乎教會嘅原則啦，表面上好合乎聖經嘅。但係如果所有嘅信主嘅人淨係依賴晒得啦，我哋教會呢有阿牧師，有阿麥牧師、周牧師佢哋去讀聖經就得啦。佢哋咧幫我哋睇聖經，有咩唔明咧就走去問佢哋。如果大家係咁樣嘅諗法咧，咁你就好容易跌咗落呢個嘅陷阱裏邊。我哋好容易陷入呢個迷惑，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要熟悉聖經。你哋每個人都要自己去睇聖經，你先至能夠去睇到上帝對你嘅説話。上帝對你嘅説話嘅時候，有可能要成為牧師嘅提醒，成為教會嘅提醒，成為你身邊有需要嘅人一個重要嘅提醒。如果我哋唔屬於熟悉聖經嘅話，我哋偏差咗、違背咗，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唔知道錯喺邊。所以當有事情發生嘅時候，第一句問自己：聖經點樣講？你即刻問自己：上帝啊，求你用聖經提醒我，聖經點樣講？上帝會將聖經嘅説話，你曾經聽過嘅、睇過嘅，喺你嘅腦裏面，喺你嘅思想上邊，重新嘅感動你，你會知道。我哋侍奉上帝都係一樣。我哋咧唔係淨係喺表面上面做好，我哋更加要專注喺上帝嘅道嗰度，我哋先至能夠去做好我哋應該嘅本分。唔好咧係因為呢啲嘅懶惰得罪咗上帝。如果只係保持呢個表面嘅宗教嘅儀式，成個敬拜咧就已經唔存在啦。因為我哋唔係對上帝一個嘅敬拜。有時候我哋會諗下，究竟上帝嘅旨意係咩咧？你有冇聽過有啲人啊？即刻會攞本聖經出嚟今日我好想知上帝嘅旨意，做個決定。咁好啦，就打開一頁，我手指篤落去，上帝求你祝福，篤落去，指住嗰節經文，呢個咧就係上帝嘅旨意。有冇聽過啊？冇聽過啊？我真係有聽過，真係咁做噶。佢覺得咁樣好屬靈啲啊，仲要講係啊。然之後或者咧有啲嘅金句卡，然之後咧就今日咧洗咗啲卡，然之後咧就抽一張，有一句金句，你睇到個金句點知原來嗰句金句咧係何西亞書嘅。上帝同何西亞先知講：你去娶個淫婦做你嘅老婆，真㗎聖經就係咁講㗎。嗰個上帝嘅旨意嚟㗎。哇！咁你點算啊？嗰個係你抽出嚟㗎喎。你咁樣去揭開本聖經，求其讀一節，呢個好似同你求籤冇乜分別㗎，係嘛？你洗個牌，然之後攞其中一張金句卡嚟嘅，其實同你玩塔羅牌都係冇乜分別㗎。你用咗嗰啲嘅方式去尋求上帝嘅旨意，呢個就已經唔係上帝嘅方法。又或者當我哋敬拜嘅時候，我哋嘅目標錯失咗，或者覺得某啲嘢一定要存在，我哋先至可以算係敬拜上帝，一定要有個鋼琴喺度㗎，冇鋼琴點敬拜上帝？我萬一嗰日司琴唔得閒冇嚟到，咁冇人彈琴，咁我哋敬唔敬拜到上帝啊？即刻話唔好意思，各位 YouTube 嘅弟兄姊妹朋友，真係唔好意思啦，因為今日咧冇人彈琴，所以我哋崇拜咧就喺度結束。會唔會咁啊？唔會。我哋讚美上帝嘅音樂喺邊度嚟啊？喺我哋把口度嚟啊嘛！我哋自己唱出嚟，冇人彈琴都可以自己唱出詩歌去讚美上帝。屋企冇人彈琴唔緊要，而家仲容易撳個 YouTube 有好多歌幫助你彈，幫助你聽添。你自己就唱出讚美嘅詩歌。
如果係缺少某一個項目，我哋唔能夠敬拜上帝嘅話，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我哋現代嘅基督教嘅崇拜同聖經當時講對上帝嘅敬拜差太遠，有好多嘢都係冇。又或者當牧師講道嘅時候，個 PowerPoint 咧有多啲嘅圖畫，呢個咧都係我自己一啲嘅反省嚟嘅，可以幫助人去思想，增加一啲嘅印象。但係冇圖畫得唔得呢？其實我細個返教會嘅時候，連 PowerPoint 都冇。係啊，我哋都係咁樣去聽牧師講道。有冇記唔記得返以前嘅回憶啊？以前主席讀經之前係同大家講：請大家翻開出埃及記20章。之後大家就喺度揭聖經，佢會俾時間你嘅，留翻幾十秒時間俾你揭聖經，大家就揭咁樣，然之後咧就攤開，然之後一齊讀咁樣，就望住本書去讀嘅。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而家由下個禮拜開始，我哋冇 PowerPoint，會發生咩事啊？哎呀死啦！出埃及記喺邊度？新約定舊約咧？知唔知出埃及記喺邊度啊？用個電話撳出嚟啊！係啊，你即刻會發現，如果冇咗呢啲嘅科技，我哋能唔能夠崇拜呢？當音樂響起嘅時候，有啲特別嘅音樂，有啲人咧會直頭，音樂響起，歌詞第一句都未唱，即刻就已經舉晒手咁樣。嗰啲靈恩派嗰啲通常都會有咁嘅事情發生。我都會諗下，係咪咁犀利啊？彈兩個音就嚟㗎咯喎！咁如果咁樣嘅話，冇咗音樂，佢點樣敬拜上帝呢？會唔會佢係敬拜緊音樂，而唔係敬拜緊上帝呢？又或者啦，自己特別去定一啲侍奉嘅崗位，我一定要做嗰樣嘢，我先為之侍奉嘅。我一定要做嗰啲嘅職務咧，先至係代表敬拜緊上帝。我記得有一次喺外面，我唔記得係邊個機構，咁我係佢哋都知道我係牧師嚟，於是咧食完飯我就幫手搬凳。之後佢話：牧師唔做呢啲嘢㗎，牧師唔好做呢啲嘢。我話點解牧師唔可以搬翻張凳啊？佢話唔係啊，牧師唔係做呢個。咁我話牧師應該做啲咩啊？而家又唔係講道嘅時間，而家又唔係去傳福音嘅時候、探訪嘅時候。咁弟兄姊妹做緊啲乜嘢？牧師就係做緊嗰樣嘢啦，係咪啊？一齊去侍奉上帝，冇話分邊啲工作係邊個做，而係所有嘅嘢你都喺當中侍奉上帝嘅時候，你就做，冇話唔同嘅身份。所以約翰福音4章嗰度提醒我哋，真正敬拜上帝係心靈最重要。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上帝着緊於我哋嘅心，着緊於我哋嘅心思意念，係咪敬拜佢？其他嘅形式唔重要，但係上帝嘅規則重要，真理嘅說話重要。喺第5節嘅後半句講俾我哋聽：恨我的，我必追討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愛我守我誡命的，我必向他們發慈愛，直到千代。拒絕上帝係獨一嘅真神，其實係違背咗上帝嘅意思。當上帝明明講到不可雕刻偶像嘅時候，你又為自己建立咗好多，為上帝建立咗好多嘅形象，呢個亦都係違反上帝嘅旨意。我哋唔好用外邦人嘅方式去敬拜上帝，我哋用上帝嘅方式，就係我哋自己嘅心靈誠實喺上帝嘅面前嗰個坦誠。誠實呢個字喺英文更加，喺原文更加有一個意義，係 truth， 係真理，係聖經嘅說話，用上帝自己嘅說話去敬拜佢。當我哋咁樣去敬拜上帝嘅時候，係會讓到我哋嘅後代都得到福氣。呢度講上帝會追討佢嘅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當你聽嘅時候，會覺得唔係啊嘛？咁上帝會懲罰佢哋啊？唔係，因為上帝本身就係講到明嘅，喺以西結書講，兒子必不擔當父親嘅罪孽。上一代嘅罪唔會係由翻下一代去承擔嘅，唔係咁嘅。上帝咧原意係照各人所行嘅去審判各人，呢個係啟示錄俾我哋知道。所以上帝呢度嘅意義係講父母嘅影響係會影響下一代後代。你嘅兒孫咧會因為睇見你嘅迷信啦，睇見你咧對上帝嗰個都唔真嘅，翻嚟教會就一個樣，喺屋企都唔係咁樣嘅，咁佢就會影響到佢對上帝嗰個嘅信靠。所以當上帝話俾我哋知道，愛我守我誡命的，我必向他們發慈愛，直到千代，係一個長久、更長遠、永遠嘅祝福。求上帝亦都幫助我哋，我哋真正愛上帝、守佢誡命嘅人，我哋自然會關心我哋嘅兒孫，關心我哋嘅下一代同身邊嘅人，讓佢哋同樣嘅喺聖經嘅教導裏邊成長，身體力行嘅，讓佢哋知道承受從上帝而嚟嘅祝福。
讓我哋今日我哋都知道，我哋嘅心要喺聖經當中重新嘅歸正，唔再係求其揭開一節嘅聖經去以為嗰節係上帝嘅旨意，而係我哋每日嘅真係花啲時間去睇下。如果你唔知道由邊度開始睇，我話俾你聽，你可以由新約開始睇，由馬可福音開始睇容易啲嘅。馬可福音有16章講耶穌嘅生平，呢個呢亦都係將會喺親子崇拜，我都會諗下同嗰啲嘅下一代係由耶穌開始去認識佢哋嘅信仰。如果你話我想由創世記開始，咁我邀請你參加我哋嘅主日學，我哋網上嘅主日學喺 YouTube 嗰度。我哋由而家開始，我哋都係由創世記第1章開始，每個星期會同大家去睇上帝創造嘅故事，讓我哋真係從聖經當中去學習去敬拜上帝，讓我哋嘅心歸正，讓我哋自己、我哋嘅下一代有長久得到上帝嘅祝福。